大 red fit 啊，即係唔係好高。10個巴就會 fit 落去，即係佢做家姐嘅10個巴。係啊，咁所以幾層樓嘅大 fit 咁佢就唔使好地方，直接打 fit，打咗3層樓都會去。係啊，咁樣。好嗱，不勝咁都講完啦喎嚇。啲好做埋講。可以啦喎，嗱，咁我哋講埋最後一個 work 3個，咁咧就俾時間你而家砌入你哋做嘢，同埋問問題啦，好唔好？我哋都係呢個嘅形式㗎啦，即係會，因為 suppose 呢啲嘢係A 嗰度學過㗎啦，學過㗎啦。好，咁啊，呢個公仔就解釋下個氣管，即係個尿咩嘅啫嚇。咁啊，先都問咗大家，我知你有啲同學你知㗎嚇，所以又揀兩啲學啦嚇。官個聽打出嚟啊，我哋想呢個方咧長開，所以咧我哋會讓佢儲咗啲壓力喺呢個腹部嗰度，呢個叫 pneumatic tank 嚇。壓力罐去打到，或者氣壓罐都有㗎。我再叫我哋香港氣罐叫咩聽？叫咩聽咁樣。咁啊儲咗喺度，咁咪唔使成日行咯啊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佢要儲幾多咧？就要取決於咧你 design 嗰個水泵嗰個壓力，同埋咧你個供水話。佢揾到幾個 pressure 啦 ，cut in pressure、cut out pressure， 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都係攞翻頭3層啦，即係最頂台嗰3層啊，最頂嗰3層啦。咁啊，佢呢度咧就有同頭先嗰個機器咧一樣，呢度有8個 basic 啊，2個 loading。每一個俾時兩個嘅，所以成埋咧總共有38個 38個查咗表之後咧，一路問字咧就知道呢3層嘅總水量就係200年，同時間嘅總水量200年。好啦，咁我哋話咧嗱，呢度咧我哋出水口咧，我哋要 keep 一定壓力啊，我哋有個名叫 residual pressure。咁就呢個要15米嘅啫，15米嘅，即係1.5個巴啦，大概即係出水係冇你嘅就會唔爽咯，係咪？滴咁樣開到水入嚟，你都爆粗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啊，呢一節，咁佢就話我哋頭先都只有講嘅，我哋話我哋希望嗰個 pressure loss 唔好大過1，我哋呢個算嘅。每米嘅水喉 loss 係1，咁啊呢度走落嚟，咁啊每米就1嘅 loss。咁啊3層每層4米嘅層高啊，每層4米嘅層高，咁所以3、4就12啊，所以通常係12嘅。呢個嗱呢一個第一層，呢個第一層，呢個第一層呢個出水位啊，第一層嘅出水位，第一層嘅出水位。咁咧就我哋話呢度行咗落嚟，呢度咧就係大概係行咗幾多啊？行咗10米，係嘛？呢一度行到第一層嘅出水位係行咗10米，10米我哋當係1米嘅。所以除咗咧，呢一轉頭咧行咗個批 friction loss 咧就係1啦，就係1啦，就係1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
4米嗰個就因為佢呢度 vertical 啊，舉咗落嚟咧，係4米嘛，所以就係4米啦。15咧就係佢外標求出水嗰個壓力啊，所以15加1減4，咁咧呢個就係我哋 minimum 要喺呢個水缸出嚟嗰個位要套彎嗰個壓力，呢個15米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係最高嗰層我哋考慮咗，最低嗰層又點睇咧？最低嗰層咧，咁我哋話水務局其實係有條例嘅，有冇講知嘅？即係我哋嗰個供水嗰個系統咧，如果大過幾多要加減細，供水係度。嗱，我記得水務嗰個加咧就係600米嘅，不過。一般我哋做 design 咧，我做學生就出身㗎啦。我做 design 就唔會攞到最上啦。通常咧，我哋 canvas 咧就好似呢個公司咁攞下嚟500米咧，我哋當係一個數嘅。我多過500米，我哋會攞減壓細嘅。所以你都要考慮㗎，你嗰個 building 咧，你30幾層嘅層，如果超過500米咧就落嚟嘅，咁你都要落減壓細嘅。咁頭先講咗第一層嗰個，佢計到如果供水俾第一層咧，就需要呢度咧就85米啊。咁而家考慮最低呢層，咁就呢個行咗啲啦，咁去計啦。我哋話 maximum 咧，我哋唔想多過50米，呢個係我哋驚佢過壓啦，過壓數嘅。過壓有咩唔好啊？爆掣啦，係啦，或者唔爆掣都 water hammer 啦，即係開熱水入嘅時候閂咗佢啊，係咁啦，好，咁呢度係點樣？下低呢一個考慮咧，我哋又睇下呢度呢一次嘅 fishing rod 考慮啦。我哋當佢最大係50啦，最大拗咧唔係50啦，即係要揸佢落嚟嚇。咁呢度行咗3層之後咧，佢就話有18米嘅低溫，即係個水喉個長度18米啊。所以咧，佢個 friction loss 咧就50 head 就 maximum 個 pressure 啊，個 maximum pressure 1.8就係本身嗰個行咗呢個路程嗰個 friction loss。咁standing 咧就係12。咁呢個數字係減翻出嚟咧，除咗一個叫38.9嘅，咁佢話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如果我呢度就一個壓力打出嚟，最大咧，我水泵咧最大咧就係39.8啊。如果打多39.8咧，下低呢度咧就會超過50㗎啦。好明嚇，我覺得其實即係個水壓太高啦。所以呢個係咁樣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當係最高喺頂嗰度係 set 到39.8先啦，39.8咧加4米減1就係佢個 friction loss 啦，出嚟咧就係42.8啊，42.8 compare 我哋最少要出到嘅出水壓力嘅15米，咁咧。相減咧，佢仲有一減咧，即係48.幾減15米就有27.8。咁我哋話我哋嗰個水泵嗰個最大，即係呢一節啊，呢一節嘅最大同埋呢一節最大嘅壓力，我哋就唔想佢 difference 超過50米嘅嚇。最細壓力就係供應呢個位置啦，最大壓力係供應呢個位置啦。我唔想呢兩個壓力差咧超過20米，咁所以我哋減多7.8米咧就將佢變成20米，就between 20米之間啦。所以我哋要揾到咧呢個 maximum pressure， 呢個我哋叫32。呢個有咩用咧？我哋咧停嗰個水泵嘅。
當個水泵打到氣鼓去到32米咧，呢個 head 呢個壓力我哋停咗唔埋。咁啊，呢個系統如果佢係少過幾多啊？少過我哋頭先喺上面計咧，計嗰個第一層。呢個係 cut in， 呢個咧就係我哋上個系統咧最少有嘅壓力啊，最少壓力。呢個係12米。當個系統即係一開嘅，一路開水喉啦，啲水流走咧，成呢一段同埋氣鼓嘅壓力就跌㗎嘛。咁跌到幾多我哋就要幫幫咧？我哋就話呢度呢一個啦 ，cut in 嘅上跌到低過12之後咧，我哋開水幫打得啦。打到去到幾多啊 ？cut 到呢度睇到，打到去到32，成個系統儲到32個 Newton 嘅壓力咧，佢就停得，係咪？真係咁嘅嚟啊！咁啊，你照改啦，跟住啲啊，即係就換翻個層高啫，呢個成數啊。好啦，所以咧，根據嗰個 cut out pressure， 再根據咧，我哋查嗰個 flow rate 咧係0.8，我哋咧就可以用0.8乘咗60秒乘10分鐘，我哋當個氣缸可以即係我哋想10 minute 嘅 cut out cycle， 即係我哋唔想去點講啊？我哋想去停留嘅時間咧係可以定到即係停泵嘅時間最少定到10分鐘。呢3層嘅個 peak 嘅 flow 咧就係0.8乘10分鐘，即係乘60秒再乘10咧就係可以得到480。咁咧就出到咧就呢個氣鼓嗰個容積，即係我哋想去定咗10分鐘。咁要儲住480 P 嘅嘢咯，嘅水喺度。OK。好啦，再外嗰個 cut out pressure 即係10同埋30嘅。呢個就係個氣鼓急嘅時候啦，氣鼓急嘅時候，即係應該係冇晒水啊，冇晒壓力嘅時候啦，即係可能低過12米嘅時候。呢一個咧就係中段咧，中間嗰個咧就係佢嗰個行泵 cut pressure 嘅時候啊，咁佢行泵嘅時候就會升，增加到480 P 啊，中間嘅 difference。咁咧就剩翻呢一部分咧就 P3、P2 啊，呢個空箱呢一部分啊。咁其實我哋講緊咧係咩啊？就係呢個480 P 加翻呢個 P3，加翻 P3 就係呢個氣鼓個 size 嘅，實際嘅 size 嘅。我 effective 就係480上。P2 減 P3 就係480，跟住再代呢個公式咧就可以揾到 P3啦。咁揾到 P3咧，我哋就知道呢個氣鼓嘅總個 size 啦，可以 size 咁改數字啦，得兩句。其實有一條公式嘅，佢氣鼓有個 table 嘅公式，不過佢呢度冇鋪到出嚟。好，咁今日要講嘅口水要去到呢度，得唔得？頂唔頂得住？
跟起来。